生唔生猛㗎？兩隻係大概幾多？一斤係幾多？一斤多一斤，一斤多啊？係。差唔多啦。哇！但係嗱呢度咧就多貝類啦。呢個係咪花甲啊？似係花甲哇，但係好大隻喎。咁呢啲咧係呢啲花甲靚喎，買唔買啲啊？而且咧，老闆呢度啊用咗最傳統嘅方法就係薑葱炒啦。你睇幾新鮮，啱啱炒出嚟，賣相幾好。每年咧到農曆3月27咁巧，就係今日嗱，呢啲就係緣分啦。佢哋咧都會有大型嘅活動嘅，不過只可惜咁啱，因為遇上疫情，咁啊暫停咗嘅啫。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終於嚟到海邊啊！呢度係大亞灣嘅霞涌啊！今日我哋同老婆過嚟呢度食海鮮，我哋而家先去海鮮市場買啲海鮮，買啲靚海鮮先。嗱，話說咧5一假期就嚟到啦，咁啊相信到時咧會有好多市民啊，廣州市民咧可能會嚟呢度玩嘅。但係啱先咧，我哋去嗰邊嘅民宿問過啦，原來咧嚟呢度住廣州市民都係要24小時核酸報告嘅。咁可能雖然我呢條影片咧係會比較少廣州市民睇到啦，但係如果咁啱又有知道嘅話咧，記得要做咗核酸報告先過嚟。如果唔係你嚟到呢度咧，又要走噶啦。哦，hello， 我哋入咗嚟海鮮市場呢度啦。原先咧，其實我都有少少擔心啊。今日係星期3啊嘛，咁咧會唔會佢哋唔開門？原來唔係喎，全部都有開門嘅。哇！嗱，佢哋呢度咧睇上去啊，仲靚過14涌嗰度喎。嗱，我哋未問價錢啊啦，睇下有啲咩蟹，睇下嗰啲瀨尿蝦幾大隻啊，仲有花蟹亦都唔細啊。咁啊，當然仲有呢啲大嘅肉蟹啦，同埋咧海鮮市場呢度啊超級闊落㗎。咁啊，因為今日係工作日嘛，只有幾個好似旅行團咁嘅喺度嘅啫。哇！嗱，呢啲螺咁大隻喎，呢啲係咪叫鸚鵡螺啊？唔係，呢啲叫咩螺啊？隔離下邊呢個咧就係聖子王。咁啊，仲有大龍蝦啦，細嘅花龍啦。而家啲大閘蟹又幾靚喎。仲有後邊呢種咧係之前食過嘅刀貝啊。點解佢哋呢度咁多海產咧？係咁噶，喺前邊一路出去咧，其實就已經係海嚟嘅啦。每天都會有好多海產運到嚟呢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仲有一個小技巧嘅，始終佢哋係海鮮市場，你唔係本地人嘅話咧，有時在所難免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人都話，你打個稱嚟啦，咁還好啦。我哋係廣東人，好啲嘅情況會好啲嘅。嗱，仲有魷魚筒啦、墨魚仔啦，好新鮮喎，睇上去。仲有呢啲海蝦，哇！呢啲蝦，你睇呢啲蝦，呢啲又紅海蝦、櫻花蝦，哦，呢啲好鮮甜嘅喎。櫻花蝦多少錢啊，老闆？來沒事。那個櫻花蝦多少錢啊？櫻花蝦75。75。魚蝦啦。魚蝦，魚蝦你要哪種啦？這種啊，這種75。哦，瀨尿蝦又係75，櫻花蝦又係75。係啊，呢個貴啲，但係呢個就抵食嚇，45，再行多2檔。這種啦，普通的。普通嘅蝦。海蝦30塊啊。哦，呢個大頭蝦多少錢？大頭蝦60。哦，呢個貴啲。這種大頭65。這個60。哇，呢隻大。呢隻大，呢隻大。呢隻咧就細啲，就30幾，好生猛喎。大啲俾你。哇！呢啲咁大隻，老闆娘幾錢斤話？50得啦，而家。50得哦。生唔生猛㗎？兩隻係大概幾多？一斤係幾多？一斤多一斤，一斤多啊？差唔多啦。唔係啊，一斤多又啊，另外一個價錢收費啊。喂，你會加工啊？10蚊一斤。嗱，我哋咧揾咗033檔阿姨呢度啊，因為始終咧佢廣東人咧同聲同氣咧幾好嘅，係啊。不過蟹幾抵喎嚇，兩隻其中一隻幾鬼大隻啊！有冇膏就唔知，因為呢個時節咧未必會有膏，但係佢哋係3點蟹，3點蟹咧出名係鮮嘅，細咗60蚊咋。嗱，剛才咧我咪講話有個地方係佢哋海產街嘅，咪就係呢度咯。每天早上海產就送到嚟呢度市場。運上去就交易嘅啦，所以咧價錢咁平係有原因嘅。咁至於呢度咧出到去咧就係大海嚟嘅。咁至於依家咧就繼續去買海鮮啦，睇下再買啲咩添啦，可能買多1到2樣啦。
係，哇！但係嗱呢度咧就多貝類啦。呢、個係咪花甲啊？似係花甲，哇！但係好大隻喎。咁呢啲咧係呢啲花甲靚喎，買唔買啲啊？12蚊。這都係。全部25塊給你啊，這麼多，全部25塊。25塊。多少錢我？全部25塊。25塊啊？係啊。攞翻屋企咯喎。唔係啊，你只能夠叫佢刀捉嘅啫。咁算啦，如果喺度食，我覺得冇必要。我哋今日中午嚟呢個餐廳啊，叫嘉和飯店。咁離海鮮加工市場咧，就近到好凄涼嘅啫。喺嗰度行過去咧，就1分鐘啦，係啊，幾好噶，幾好噶。我睇到，但係咧我煮出嚟嘅時候，大家都會唔會死喎？唔會。老闆娘呢檔咧，睇得到㗎，好靚。好啊，佢現場將啲海鮮做好佢，證明佢係唔會同我換咗嘅。係啦，我哋啱先咧就心急咗啲，不過呢個價錢都合理啊，幾靚嗰個蟹。呢啲咧就唔使搣啦。嗰啲唔使搣，嗰啲就價格一般就唔係啦，冇錯啦，我未食過。咁而且咧，嗱我哋入到嚟呢個餐廳啊，老闆娘即刻同我擺上去個稱度一稱，原來咧啱先喺嗰度啊都幾足稱嘅喎。Hello，終於坐低咗，哇！老闆娘非常之熱情啊！咁佢哋嘅加工費咧係咁嘅。嗱，我哋揀餐廳咧，我哋廣東人揀餐廳咧，盡量揀翻啲廣東人嘅做法啊！呢個係第一個。第二，如果老闆係廣東人咧，咁啊更好溝通啦，係咪先？咁最起碼佢講乜嘢，我哋聽咩？我哋有咩要求，老闆又聽得明。呢個係第一個。第二個，呢度嘅消費係咁嘅，佢擺上個稱度一稱，係連袋稱嘅嚇。佢有啲貴價貨咧，佢係會即使你過咗嗰個價錢，佢都係會收貴啲啲咁多。就係我哋嘅蟹就係咁啦。我哋嘅蟹咧係買咗1斤3兩，佢就收15蚊。其他嗰啲咧全部攬埋一齊10蚊就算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啊，其他嗰啲攬埋一齊就10蚊就算啦，冇錯啦。第二，有啲海鮮加工餐廳佢哋嘅蔬菜會好貴㗎，因為佢哋可能喺嗰度賺錢嘅啫嘛。但係呢度唔係好貴，咁但係鑑於我同個老婆咧近期都食得幾多菜啦，咁就暫時冇點。但係老闆娘一啲黑面都冇嘅。但係即使係咁咧，哇！掛住講嘅時候咧，蟹已經嚟咗啦，大家自己感受啦，食蟹啦，好大隻。好食啦！嗱，我哋最初最憂慮嘅咧係諗住咁嘅，佢哋可能會市場裏邊啊，可能個稱唔係好靚。咁啊，膠袋就頂㗎啦，全世界做海鮮都係咁㗎啦，呢個通例我哋可以接受。咁但係一稱又 OK 喎，而且仲要咁喎。嗱，呢堆蟹咧，我哋使咗60蚊人民幣啊，加工係15蚊，即係75蚊啦。大家記唔記得琴晚我哋去食嗰個海鮮粥咧？咁當然喺唔同地方唔同食法，嗰度係喺市區，呢度咧就專程揸車過嚟食。睇下呢嚿蟹幾多肉。3點蟹喺盒馬先生好鬼貴㗎。不過咧嗱，依家呢個時間咧未到食蟹最靚嘅時間，但係呢個蟹咧收60蚊都有高㗎噃。我唔講啦，我食啦，係啊。正啊，真係正。哇，好鮮甜啊，好鮮甜啊，係啊，哇，鮮甜到，鮮甜到好交關啊！嗱，而且咧，老闆呢度啊用咗最傳統嘅方法就係薑葱炒啦。你睇幾新鮮，啱啱炒出嚟，賣相幾好。炒啱啊！但係啱先老婆仲講咧，佢即係其實我都係嘅，食蟹咧最怕佢會預先走一走油，走咗油咧佢就好似啲汁會包上去多啲，但係其實大家都要知道，走個油咧冇咗嗰種鮮味，係啊。咁呢度肯定唔會啦，係咪？嗱，呢個花甲又到咗啦，我唔食住，我食埋個蟹鉗先啦。你知唔知市場呢一隻幾錢？20幾蚊。係咩？成袋連埋個袋都係收咗13蚊啫喎，佢。唔係，係啊，佢呢個市場係20幾蚊。反為咧，佢啱先灰色嗰隻咧就有10幾蚊。呢隻貴啲㗎市場，唔知點解啊呢一種，佢可能薄啲啩。哇！呢個3點蟹超正啊！裏邊嗰肉咧係一梳一梳嗰種㗎，即係喺個頂上邊咧有一個鹽，你食咗鹽之後咧，嗰啲肉佢一啜咧就會入晒口啊！今日咧，我同我老婆嚟咧，一方面咁啊，當然係拍啲好嘢俾大家睇啊。第二方面咧，其實我真係好想食啲靚蟹，因為而家到夏天咧開始有靚蟹食㗎啦。舊年咧因為疫情原因，一路都冇食過好靚嘅蟹。而家5月都未到，
就食過啦。好，接落嚟試下食個蟹蓋先。唔知大家中唔食蟹嘅時候，中唔中意食蟹蓋咧？我咧就好中意食蟹蓋，因為點解咧？鮮得嚟咧，又食到佢啲精華啊嘛，裏邊好多膏嘅。咁啊，正如剛才所講啊，依家未係食蟹最靚嘅時候，應該係9月啦。9月就靚好多嘅。咁但係即便如此啦，佢哋呢度嘅膏都唔少嘅，即係起碼有啊嘛。呢個花甲仔冇買。個花甲仔冇叫做。因為佢隻都係生嘅，我睇到。好，接下來咧就試下花甲嘅味道。10幾蚊，呢度加工費係10蚊，買就買咗13蚊，啊食就食咗好多啦已經。通常花甲咧都係揩嚟用炒田螺咁樣嘅做法嘅，少少蒜頭啊，少少豆豉啊，或者豉汁咁去炒嘅。成碟嘢先至係20幾蚊。係啊，都好食喎。嗱呢個花甲咧，雖然啲肉好細啊，但係好爽口，好爽口，同埋咧都係嗰句夠鮮啊嘛。咁另外咧，餐廳呢度做法啊，都係會有葱啦，同埋有少少咁多辣嘅，但係好克制。呢隻花甲可以啊，但係如果再遲多幾個月就再靚啲。隻排晒隊喺度伸嗰條叫呼吸嗰隻眼喺度噴緊水。噴緊水啊！隻都噴晒水，一摸落去全部縮晒落去嘅。咁啊知係新鮮啊！真係咁啊，全部都係生。我哋食得多咧，都已經知道揀邊點樣揀海鮮靚。嗱，海鮮啊，歸海鮮啦，做法好食歸好食啦，但係咧餐廳呢度服務都好到位啊！嗱，有呢個應該係醋加蒜蓉，呢個係豉油，咁然之後咧下邊咧仲擺埋一個垃圾籮俾你掉啲殼落去嘅。咁不單如此喎，佢哋仲俾埋個鉗我哋，就唔使攞牙咬去咬嗰啲蟹鉗啊各種啊嘛，可以用呢種方法試下啦。咦，新鮮啊！哇，第一次用呢種方法食蟹，有蒜蓉嘅辣味啦，蒜頭嘅辣味啦，同埋醋嘅鮮味啊！哇，下次我哋可以咁樣點嗰啲，係咩？又可以。佢啊！呢幾個喺慢啲去都坐唔到，係嘛？搶先嚟要。佢一部單車咁樣踩，又包翻喺後邊嗰個步跑過去啦。啲漁民嘅，你哋呢啲係就唔係市場嘅，即係市場唔係市場都係落同漁民攞㗎，應該都係。好，終於食完我大蟹鉗，真係 very good。接落嚟咧，花甲撈飯，花甲汁咧好惹味啊！因為咧要揸車啊，所以咧我哋唔敢食咁多飯啊，因為揸車唔係食咗飯之後揸車咧瞌眼瞓啊，咁所以食得飯少。如果唔係咧，再加多碗飯係仲好味啊！哇！大家睇下呢個蟹腳咧幾粗，係咪？呢啲仲要係細嗰隻嚟㗎啦，幾粗。裏邊咧有肉㗎，咁同埋咧我最中意食呢部位啊，因為咧你唔試下蟹鉗咧係要攞個鉗去開嘅。佢呢啲咧，你淨係攞隻手咧，就已經可以開得好靚㗎啦，係咪？如果新鮮嘅咧，咁一搣就已經開咗出嚟，嗰啲肉就保留翻喺度㗎嘛。咁輕輕再攞隻牙咬啲啲咁啫，因為佢啲殼咧3點蟹嘅殼啊，夠薄啊，咁所以咧就唔會話好難咬喎，或者損傷到你嗰啲牙嘅。最後你睇下。成隻腳出晒嚟，再點埋呢個絕啊！其實嗰個豉油咧，我都覺得有啲浪費㗎啦，冇用到。但係呢個因為呢個實在太好食啦，呢個蒜蓉醋呢碟蟹終於俾我哋清晒啦！呢碟蟹 very good， 近期食過最好嘅。無論從烹調嘅方法啦，到性價比啦，都好高。尤其係大嗰隻，好耐未食過咁好嘅蟹啦。而且仲要煮得好食啊嘛，係咪？接落嚟最後咧，我哋就試埋呢一個幾鮮喎，呢個就係肉少啫。而且咧，啱先點呢個豉油咧，呢個豉油甜嘅喎，幾好味啊！應該蒸魚豉油嚟嘅。咁呢啲咧，老闆娘咧就話，老闆娘就話佢自細咧係喺海邊長大嘅。咁小時候嘅時候咧，佢就係捉呢啲沙蟹嚟玩嘅，就好少會食嘅。咁佢都已經同我哋講清楚㗎啦。咁啊，同埋另外咧，仲有一煲粥亦都係唔錯。咁我哋呢啲喺
外地嚟嘅，咁又姑且試下啦，係咪先？我哋點解唔煲粥咧？係因為諗住都食唔晒，呢度3斤嘅。嗱，拆開之後咧，佢係呢一種咁樣咁細嘅肉嚟嘅。老闆娘咧就話佢個鋼先至係最多肉嘅。咁啊試下咩味道咧？先還先啦，老闆娘啱先真係冇介紹錯。佢個身嗰啲肉咧，確實係冇肉嘅，真係冇肉嘅，食落去鮮，但係冇肉。咁啊，選一選啲味，然之後咧就食鉗啦。個鉗咧，哇幾大隻喎！你睇下，啱先咧嗰個小販啊喺度向我哋兜售呢兜嘢嘅時候咧，佢話25蚊得㗎啦，俾晒你哋咁。我哋猶豫咗好耐嘅，當時咧我哋諗住再去買啲蝦啦，仲喺度講緊究竟買平嗰啲蝦定係櫻花蝦好，30蚊斤啦定係75蚊斤好？咁啊俾呢個人截住喎，咁我哋就諗嚟諗去買蝦好定買佢好？咁啊見咁多就買啦。最初我哋係諗住嚟煲粥嘅。咁但係諗到你食完粥嘅話，再上高速公路揸車，究竟係唔要啲粥定係唔要啲蟹咧？係嘛？咁啊冇牛肚粥，白烚又試下佢啦。係啊，30蚊，係啊，可能要30蚊加工費嘅，但係諗唔到咧，老闆娘呢度咁厚道，佢話收你10蚊算啦，係嘛？幾好啊！如果按稱嚟就30幾蚊。咪啱先食飽飯揸車無耐過到嚟呢度，有一個天后宮係咪？應該係，可能係，好似係天后宮，我哋過去拜下人哋嘅神，保各方平安。搞錯，唔係天后宮，係呢度咧係楊包真人寶殿。咁疫情期間咧係暫停開放，不過我哋都可以喺門口度作個以示呢個禮儀。哇！我哋勁啦！呢個叫做大亞灣楊包真人廟會，到每年嘅農曆3月27。咁巧就係今日啦！每年咧到農曆3月27咁巧就係今日啦！呢啲就係緣分啦。佢哋咧都會有大型嘅活動嘅，不過只可惜咁啱，因為遇上疫情，咁咪暫停咗嘅啫。係啦。咁啱先咧，我哋就問咗個叔叔啊，原來如果唔係因為疫情咧，咁啱到今日咧，面前就全部都坐滿人㗎，好熱鬧。呢個廟咧資料係咁嘅，楊包真人廟始建於1875。嚟距今咧已經係200幾年歷史啦。相傳楊包真人咧係一對夫婦，先生咧係姓楊嘅，太太咧係姓包嘅。明末清初嘅時候佢哋就喺海邊為漁民做道場啦，幫人哋祈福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事後咧漁民就再送啲魚俾佢作為一個報答嘅。咁因為佢哋兩夫婦咧幫得人多幫好多當地人醫病祈福各種咁喎。咁所以咧，當地嘅村民就幫佢哋喺呢度建咗個廟。咁到文革嘅時候咧，咁當然亦都好似其他嘅寺廟咁拆毀咗啦。但係後來到1986年嘅時候咧，就重新建立翻呢個廟啦。從1986年開始咧，每年嘅農曆3月27咧都會舉行呢個慶典嘅。咁我哋添啲香油錢，保各方平安。咁啱先咧，我同阿叔就約定咗啦。既然咁有緣分咧，遲啲等到冇疫情之後咧，再嚟一次3月27，農曆3月27，係啊，真係有緣分啊！隨住啱啱我哋食完呢個咁正嘅海鮮餐咧，又完成咗我哋惠州2日1夜之旅啦。確實真係幾好玩嘅。惠州呢度既有古舊嘅旅遊資源啦，亦有呢一種海灘嘅。不過過嚟之前咧，一定要做好功課。譬如話佢要驗下酸喎，咁你梗係要聽話驗好下酸先過嚟噶啦。酒店係唔需要嘅，但係民宿係需要嘅咯。嚟到之前一定要做好功課。而且另外啱先咧，我哋想去嗰個黃金海岸嗰個沙灘行下㗎。沙灘唔收錢，但係停車咧20蚊一架，咁啊貴咗啲啊。我哋就決定唔過去啦。等到遲啲帶埋個女一齊先至過嚟玩嘅。好啦，咁我就約定大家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